Hello，咁多位好耐冇見啦。咁今日就同大家玩呢副超夢嘅牌組啦。咁就總共試咗3鋪啦。咁而家就俾大家睇下呢副 Deck 嘅強度啦。首先第一鋪就好幸運咁黑到佢熟啦。但佢呢一副 Deck 就有一張卡係好勁嘅，就係 EX 殺手呢個樹材怪啦。咁一路打嘅時候就一路講下呢副嘢嘅主力啦。咁呢副嘢嘅主力基本上就係我哋右手邊嘅超夢啦。咁佢2格能量就打50啦，4格能量就打150傷啦。但係佢個缺點就係會掉2格能量走嘅。所以呢副 Deck 變相前期會好依賴呢個沙奈朵嘅差能量咯。因為沙奈朵企後排就可以瘋狂咁幫呢個超夢咁差能量。咁基本上如果佢有2格能量嘅話，跟住後台再企一隻沙奈朵呢，咁基本上就無限打150傷咁滯嘅。咁大家見到我其實係冇落板木啦，但有落新嗰張 Trainer 啦。咁嗰張打 EX 可以加20傷嘅。因為喺而家呢個版本入邊，超夢招技150傷，有啲怪佢都係秒唔到嘅，所以如果加埋呢個新嘅 Trainer，即係打170傷，基本上就大部分都秒到咁滯啦。之後大家會見到我有落嗰張火箭隊啦，咁嗰張就睇運氣用嘅啫。跟住我就落咗一張拿茲，冇落嗰個赤日嘅，因為拿茲個實用性會大過赤日。因為呢副基本上打得人嘅話都會用150傷個招技，變相赤日基本上係冇咩發揮嘅空間，拿茲仲會好用少少。其次就係大家可以考慮下用石板或者係寶可夢通訊啦。咁我自己又中意用石板多啲，因為呢副 Deck 有9張怪啊嘛。咁你撇除咗頭5輕有嗰張基礎怪，基本上就係8張。咁8張基本上中個概率都幾高，同埋嗰個寶可夢通訊如果用嘅話係會蝕一輕。大致上就講完呢副嘢嘅運作啦。而家就翻嚟呢一場啦，咁大家就見到對面已經有我一開始所講嗰隻 EX 殺手樹材怪。跟住去到呢個位，其實如果 Top 裝唔係超夢嘅話，已經係好難打或者係冇得打咁滯。咁就呢個位就進化咗沙奈朵啦，跟住交張葉子去切走張神獸啦，跟住就上沙奈朵，跟住就差個能量，跟住佢個被動再差個能量，跟住就打60傷打死嗰隻樹材怪先啦。呢個位咁對面就上咗第2隻樹材怪上嚟啦。其實呢個位都已經好劣勢㗎啦。假設如果佢個 hand 仲有新版嗰隻盧卡利歐，跟住佢場上仲有加20攻嘅話，佢可以打我82沙奈朵，跟住再加30傷去打我隻神獸，跟住我就會俾佢拎3分直接輸嘅。咁我呢個位就交我張拿茲啦，咁佢一定係跳呢隻盧卡利歐出嚟打㗎啦。如果佢跳隔離嘅話，佢會直接俾我隻沙奈朵秒咗。咁佢就進化咗隻新版嗰個盧卡利歐啦。咁如果呢個位佢有葉子嘅話，我係直接死。咁好彩佢冇啦，佢得奇樹。換輕呢個位對我嚟講就威脅唔大嘅。呢個位就換咗個斗篷返嚟啦。咁就睇下裝喺沙奈朵度定係裝喺超夢度啦。咁開個精靈球就開中呢個拉魯拉斯啦。其實呢個位就基本上係穩贏咁滯嘅，只要對面隻加攻盧卡利歐死嘅話就穩贏。咁大家就見到我裝個斗篷喺沙奈朵度啦，跟住而家就係再出多隻超夢，跟住再差個能量去戰鬥場上嗰隻超夢度啦。
跟住再接一個能量，跟住打死佢嗰隻盧卡利歐先啦。拎完呢一分之後，就得返2隻怪啦，對面佢就揀咗盧卡利歐啦。咁呢個位其實就已經贏咗啦，因為佢就算有個斗篷170血，因為我黑佢熟嘅關係，都會打87傷，佢點都係死嘅，所以見到佢諗咗一陣啦，跟住用呢招技去打死咗隻神獸。到返我嘅 turn 啦，咁呢個位咩都唔使做，直接叉能量打170傷，咁就直接贏啦。總括嚟講，呢一場係打得有少少辛苦，因為個前期唔係太靚 hand，所以就變相有啲難打。咁就嚟到第2鋪啦，咁呢一鋪就先攻嘅。呢一鋪就打綠色蜜蜂啦，如果我冇估錯嘅話。其實呢個 hand 都有少少順嘅，如果再用石板揭中嗰張拉魯拉斯嘅話，咁好可惜啦，淨係揭中呢隻神獸。不過呢隻神獸先攻都好強，因為可以直接白嫖一個能量。但佢唯一嘅缺點就係白嫖完就會強制 end turn 啦。對面嗰個毛毛蟲招技就係吹雞啦，吹返自己另一條毛毛蟲出嚟啦。咁你就見到佢而家場上有2隻啦，跟住我 top 咗中呢個拉魯拉斯，跟住節奏係非常之順嘅。見對面諗咗一陣就掉咗張火箭隊出嚟啦，咁佢就好符碌咁砸中一個啦，跟住我就冇咗一個能量，斷咗我少少節奏嘅。如果佢砸唔中嘅話，我就可以本身有一個能量，跟住再差一粒，佢就會直接死嘅啦，所以佢打斷咗節奏少少。跟住真係天胡輕咁滯咯呢一鋪。叉能量再進化，然之後再叉能量，跟住過槍。如果下槍 top 咗葉子嘅話，跟住嗰啲獸應該都會死嘅啦。咁你見到佢又再次用呢一個諗住用符碌去掉走我啲能量啦，但佢可惜今次砸唔中，跟住直接投降啦。咁呢一鋪就對面卡輕，我又天胡輕，咁就贏咗啦。跟住嚟到第3鋪啦，呢一鋪其實係好難打嘅，又係因為你見我個起手其實唔係話咁順咯，要睇個精靈球劍中啲咩咯。但因為呢一鋪我係俾佢撳住嚟打咁滯，所以我就教咗2倍速啦。計呢個上一鋪我天胡人之後，呢一鋪就到我俾人天胡啦。佢後宮本身已經係好舒服啦，好順，跟住仲要有帕魯奇亞，再加隻伊貝。如果佢個 hand 仲揸住隻水伊貝嘅話，基本上我係輸硬咁滯啦。大家就見到佢瘋狂喺度叉能量俾後邊隻帕魯奇亞啦，加佢已經進化咗隻水伊貝，基本上已經冇得贏啦，係已經。咁你見到佢笠咗個斗篷俾前排啦，就係驚佢隻前排俾我隻超夢打死。跟住呢個位我叉咗粒能量俾超夢之後，我就 end turn 啦。佢就直接出隻帕魯奇亞，再加隻小霞，砸中3粒嚟處死我啦。咁呢個位基本上唯一贏嘅方法得一張卡，就係嗰張赤紅。打佢170傷，然之後再捱多一 turn， 但我即 top 咗喺呢隻神獸，所以就叉完能量之後，我就直接撳投降。咁今次大致上呢副 deck 就試成咁先啦。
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。咁多位，拜拜。